唔好意思。係咁咧，今日係古老闆嘅謝票場啦。係。咁古老闆咧就坐緊時光機過嚟。係。咁就其實咧睇我哋兩個都夠啊，我覺得。係咪啊？夠啊！即刻嗌回水，唔係嗱，古裝嘅韓太傅又喺度，時裝嘅又喺度，發頭髮添。係咯，仲想點得㗎？係啊。我哋咁樣得，我哋再傾下。好乾啊！我覺得呢件事。係咪啊？唔係咁樣嘅，我咧就覺得即係有幾多人係第一次睇啊？第一次。個個都第一次睇，早幾日做咩啊？你哋你又似你嗱呢套咧，即係如果大家有睇小弟嗰啲直播啊、各樣啊嗰啲咧，都係好即係積極咁同大家分享咧。睇第二次咧係唔同嘅，係啦，咁啊係睇第二次㗎。唔係，我作為影評咧，認真嘅，我睇完第二次我係戒燈，因為佢坐我隔離，咁我望住佢我話：點解睇第二次好睇唔多嘅？嗱，同一套嚟㗎。同一套戲。係啊。係啦，然後我係唔知點解嘅，到而家我都係未揾到嗰個方案。係，有冇睇第二次嘅朋友都有呢個感覺？睇第二次好睇啲啊？有啊嘛？好零星喎。嗱，唔係講少少規矩先啦，因為老實嘅，之前搞古山謝票場有啲少我 control 唔到嘅時間 ，Q&A 過程唔好離開座位，知道嘛？好嘛？可以嘛？冇任何簽名合照 OK。因為上次比較難 control 就係呢樣嘢，係咁多啦。又或者未到嘅時候，我講少少如果啊，大家想繼續影相咧，嗰兩個嗰個 set 嘢喺 lobby 繼續影，可以出去繼續影。如果想等我哋兩個合照嘅話咧，真係要等我哋夜埋8點半嗰場，再可能少多3、4個字，我哋要拍啲嘢，跟住我哋先會去翻 lobby 同大家見面。係啦，如果 call 咗想大家又影下相啊，係可以等一等嘅。咁啊〜同埋好感謝 cosplay 嘅朋友啊！真係好勁喎！要叫嗰啲上京 cosplay 嘅朋友，呢個有冇試過㗎？即係睇動漫嗰啲係咪有呢啲㗎？動漫有嘅，但係講如果你話真係普通劇情電影係未試過嘅，係應該冇人扮陳永仁咁樣打係嘛？冇㗎嘛？應該係啲人未睇到戲唔知佢斷手所以冇。係啦。如果而家搞嗰啲咩4K 修復版就應該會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只能夠講多謝你哋，真係嘅 cos 咗嘅咁多位，真係嘅。同埋多謝。唔係明日戰記嗰陣時搞咯，就個個機械人咁樣就錯唔到啊。唔係啊，今日都有一個朋友，幾個朋友仔都着現代嗰副甲啊嘛，係嘛？現代嗰副甲。係啊，現代黑色甲喎。有係啊，好型啊呢套。嗱，我見到有殺手啦，我見到嗰度，佢應該係墨者嗰個，叫邊個咧？戴住個草笠嗰個。係啊，草笠嗰個，係啦。我係喺嗰啲奇門遁甲嗰啲先見到呢啲喎。我見到有兵馬啦，我覺得扮兵馬俑大家要值得俾啲掌聲。因為兵馬俑真係我自己都接受唔到。係啊，真係嘅，同埋我見到嗱，仲有特邀嘉賓就係 Lolly Talk，多謝你哋。認真嘅，真心多謝你哋。係喎。個個扮到出神入化，只能夠講，我頭先嚇親我哋仲係去咗嚟搞呢個天然海嘅食嘢。你哋咁樣嘅裝束去食嘢？冇錯，我仲有一日然後係腳牛，着成咁咯，然後腳牛扒，換衫，着成咁。咁你哋係嚟到先至咁樣着嘅，定係喺屋企出嚟已經咁樣㗎？我穿越過嚟嘅 ，OK。係啊，所以真係好入戲喎你哋。嗱，有後邊唔夠膽 cos 嘅，下次有啲咩特別嘢，你哋 join 埋一份得唔得先？認真嘅。係。得啦。前面嗰個戴頭盔嗰個係。好奇怪嗰個。莫非佢就係？係。天命最高啊！好似係。天命最高。唔係我識笑啊呢啲。係啊，係咁㗎，呢個世界。呢啲識笑都唔係好人。係。喂，好耐㗎喎。係咯，我頂唔住啊！壞嗰個時光機俾阿林峰打爆咗，耍到或者劍法佢。哦，爭
啲刮爛咗人哋賠唔到喎，呢啲300幾寸嗰啲 mon。係，我哋我盡做㗎咋，盡做㗎，爭啲係。我哋兩個做開直播咧，點解而家會 dead air 嘅？我冇啊，我哋可以講啊。其實我今日本身想 cosplay 第二個啊，好簡單。我想 cosplay 馬杜羅㗎，即係嗰套 Nike 衫咧。我本身係諗住咁樣嘅，係啊。我啲係嘛？咩啊？你玩弄我？唔係，我諗緊嘅，我諗緊出唔出條片講馬杜羅嘅。係。我一定會去 Nike 定 Adidas 啊，我一定買嗰套衫嚟着㗎。可以。太勁啦，我覺得。即係塵世間最好嘅 cosplay， 我覺得。就靠你啦！就係馬杜羅嗰個 Nike 衫。冇錯。係啊。我想問嗱，我因為唔係好認得嗱，我知高人咧，我係叫佢扮連進嘅。你説好的藍牙喇叭咧？我諗你因為我條橋咧係如果我扮連進嘅，即係你一路行一路我一路攞住個藍牙喇叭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俾一條橋你，但係你冇帶藍牙喇叭，我覺得有少少唔係咁開心。係啦，咁啊，同埋我有位朋友扮豉油咯。哇，係喎！你個問題係你明唔明啊？佢電咗呢個頭之後，我話你唔扮豉油，你扮咩啊？係，喂，我哋唔好咩啊！我哋咧即刻請個我哋呢度戲嘅。我廢話住啦，我哋請總監製主演古天樂先生。原來真係嚟拍手，嚟繼續拍手，嚟㗎啦！有冇人會大嗌啊？何太傅，你唔要改人啊！何太傅，你唔要寡人啊！我想冚巴佢。想點啊？我全港唯一 cosplay 場啊！係，你可以望下前排4排就係 cosplay 嘅兄弟姊妹。會唔會點燈點啊？唔知話。點啊？咪頂住我個嘴嘅。點啊？睇你 cosplay 唔掂。係，問下先，係啊，要睇下。呢個你係扮咩喎？照先。哦，係喎，我以為佢嗰個中秋節嗰個咩啊？上個，我以為有人扮小龍女啊！我啱啱以為。你好明顯係扮觀音娘娘啦，係嘛？咁其實如果佢唔係扮觀音娘，係琴青啊，佢係扮。琴青。咁你係扮丫鬟？有隻兔仔嘅。咁你又扮咩咧？歐霆鋒係都幾似。你似係林峯咁嘛？知。你兵馬俑啊？你係咩？你係我嫁咗嘅條線。都幾多人扮趙善嘅喎。咁你係？你肯定係？你真係烏霆鋒？唔係啩？佢食多少少嘢呢排。連期係醃咗味嘅先。你叫連肉嘅似啲。你係。你烏霆鋒你幾時都 OK， 你咧？哇！最似呢個啊，我覺得。差唔多 ，OK， 好。哇，咁多兵馬俑㗎喎。最慳水慳力就扮秦俑㗎真係。咦，上面戴住嗰個草帽係咪扮日本忍者啊？佢係墨者個阿頭啊嘛。係喎，曹秋道喎。係。似。邊個司機？係啊，嗰邊有司機。邊度？太子。係好似喎。不過係咪有個日本嘅？係啊。今日有位日本係我睇到你係。哇！你琴青。係咪啊？我見到好多扮
照盤嘅咧，都係有專業嘅化妝師嘅，因為要化翻。仲有咩？即係有咩？日本咩？有個日本 fans 啊，我想行你識小特例俾佢聽我哋講嘢問個問題啦嘛。係後面嗰個識翻譯㗎，係啦，後邊嗰個識翻譯，專登安排你坐嗰度㗎。係啊。你照講喺日本過嚟嘅。係照講日文。我哋專登安排咗個日本翻譯坐喺我右邊㗎。好痛一個電腦。係半日文半廣東話。唔緊要㗎，佢講緊俾個翻譯聽。佢話佢好中意睇《九龍城寨》，佢睇完之後變咗 fans，然之後佢特登嚟香港睇。係，我攞份紙咪啊！係咧，呢個應該係扮玉皇大帝啦。係喎，唔係啊！我覺得佢扮酒池肉林嗰個啊。你係扮咩㗎？錯咗朝代。哦，係喎，趙王喎，都你似趙王多啲喎咧。佢似鄭子誠啊，我覺得。你係秋王係。你有琴聲啊？哦，哇，好難，好亂啊，大佬點啊琴聲？你搞完你係所以企起身轉個圈，好明顯係烏。好，你真係起身，我請你起身。係烏博士嚟嘅。係咩？我初頭想講你咪扮兔女郎嘅。哦 ，OK 哇，好似啊，係啊，好似啊。好，仲有邊個扮？呢個係啊。哦，係啊。呢個勁喎，呢個勁喎。我似喎，佢都真係3次喎。有似啊，OK 啊。你係你老婆嚟啊？點解咁似好似講粗口咁咦啊，高人你都扮埋一份啊？你扮咩啊？你老我啊？咁你隔離嗰個就梗係你來人啊嘛？你係扮咩？村姑啊，佢係村姑啊。有天文嘅。咁啊，跟住，哇！你係扮，你好似日本嗰啲整蠱節目嗰啲咧。哦，你係扮大王啊嘛？哦，你係劈須係橫上嚟黐咗嘅，你甩須啊，大佬？喂，黐足成程嚟睇呢套戲都好有心。我覺得你真我咁啱嘅。你係扮咩？啊？公主 mix 停方 ？OK，我覺得你係扮踢波嗰時。哦。同隻馬講嘢。係喎，係喎。哦，你係秦勇啦，係。好，上邊嗰行啦。佢扮現代着咗。都幾似喎。喂，小心啲講嘢，知你成日開，唉。表現出嚟，過啦，過啦。你唔係㗎嘛？你都唔係㗎嘛？你係咩啊？整拉麵店老闆。哦，打大赤辣喎。好嘢，你咩？
我你都幾似喎呢個又係有啲似啊呢個似呢個似。好奇怪啊呢句話。好嘅，你老婆都，你兩個今晚着呢件衫翻都有排放。老婆話睇下我呢度，你有咩你？哦，即係自由，你覺得佢唔温柔？哦，你係温柔版。哦，好啦，仲有冇？冇啦嘛，齊啦嘛。係啦，應該。好。電影版哦，係喎，我似喎你都似喎。好啊喂，咁俾心機埋。我初頭聽佢哋話即係扮呢部戲，我都覺得好難扮，因為啲衫服我都問下啲衫邊度可以買到租到啊？你喺邊度？呢件衫係點嚟嘅？咩 China？我對幾個地方訂嘅嘢撈埋咯，呢度係。都好嘢喎。本身裏邊係藍色，但係而家轉咗隻紅色。呢個咧就係美美幫我車嘅。哦，係啊，後膠落去嘅加上啫。去嘅。咁你呢個墨子劍咧？墨子劍揾人批木，然後唔係油顏色，啩？真係揾人批？真係嚇咁犀利？真係木嚟喎！真係木嚟㗎。好嘢喎！打手兩招。OK， 好。有咩幫到你哋？有咩問？有冇咩問題？睇完之後想問下，係啦，大家傾下偈咁啊。冇問題。冇問題。有問題有問題㗎。冇我就係。我聽到你知唔知聽你講咩？可唔可以咩？係大合唱啫。哦，大咩合唱啊？大合唱佢哋一齊大合唱。哦，合唱咩啊？你哋搞清楚誰和誰誰求誰點？你搞清楚先講啦。邊有唱過誰和誰啫我？邊有突然間有曼德拉效應我都唔明。我講緊真切聽係真嘅，我有同佢講過，我唔係一直都唱咗一句嘅係。係喎係喎。我錄音啊嗰時，我同阿監製講唔係啊，我唱咗咁耐都係咁唱喎。咩歌名咩？聽天。唔係咩入定啊？係人定啊嘛，有句歌詞。係，但我由頭到尾唱，我好耐之前都係唱咗入定嘅。我冇唱過人定。亂局亦一樣。人定亂局亦一樣入定，我成日都係唱。係。我真係冇，我咁耐都冇發覺過。又冇人話你唱錯。唔係，我當初第一次錄音咧係錄啱咗嘅。係。咁啊有時去卡拉 OK 同啲朋友唱咧係，我冇唱過人定，我唱入定嘅啫。咁公開演唱咧？冇唱呢首歌，除咗林峯演唱會嗰次。就冇人話你。嗰句啱啱咪 hea 過咗，我冇唱。係廢歪咁咪冇咗啦嗰句。我邊有唱過誰和誰啫？我有研究過係咪誰無誰嘅時候，你唱得好似個和字。誰？亦都係即係話我坐時光機翻去改咗一次個歌詞翻嚟啦。係因為呢套戲，係啊，所以改咗啲少少時光。係啊，唔係其實你問到誰和誰，我睇佢哋講嘅時候，我覺得係好容易搞亂呢件事，因為佢中間有幾個誰咩誰咩誰咩誰啊，誰頭誰好多噶嘛，係唔出奇嘅。係，我仲有咩啊？除咗呢個問題。一嚟就大合唱，係你。就係唔使你強調你細個啊！我想問項羽咧，其實係烏廷芳生啊，定係琴清生啊？好，今日解答你呢個問題。其實我戲裏邊係有兩個仔嘅，仲有一個係因為我剪咗嘅，仲有一個仔係唔喺呢個戲裏邊。係，但係呢個就留待真係有機會拍俾你睇先知。而家呢個仔係呢個烏廷芳，琴清嗰個唔喺度。仲有咩問題？係咪點解阿烏博士，譬如明明阿 Ken 一槍打瓜嗰啲，後邊就出現翻啦？冇啊！係啊，明明係麻醉槍，唔係我都後邊死啦！我睇1萬次，我唔覺呢件事係，真係有人問我點解佢後邊又會冇事啦？嗰支麻醉槍嚟㗎嘛？一聲㗎喎已經。
係啊，係真係有人問喎。同埋都冇流血，起碼都爆。同埋嗰支槍嘅槍型都唔同㗎咯，已經我哋設計到。有人問咩啊？點解唔帶埋張繼聰走啊？最後張繼聰走？佢有個老婆，我只能夠諗到個答案嘅。因為你哋搭船走嗰陣時，你哋一家走咗嘛。張繼聰留但係佢去咗拍金童啦，佢講唔切班船，佢就自己走先啦。我都未上車。唔係，我講真㗎，係因為真係佢佢老婆喺度，即係阿 Fish 啊，係佢老婆嚟㗎嘛，所以同埋我想喺個船度一家人㗎啦。係喎，就唔好有多個人，咁咧佢突然間行埋嚟，你知佢個角色係中意搞笑，我 cut 咗好多嘢真係。係啊，我好想睇佢嗰啲。你個人平平無奇，你都唔好理我，你乜都唔好唔理我啊！我仲有個老婆啊，咁啊佢搭佢咁嘅對白，我暈咗喺度，嗰啲感情戲嚟㗎後邊嗰度。係咯，仲有咩問題？誒，仲有問題。大家好多問題。大聲噏。我想問下點解會揀三哥做大反派？係咪因為當初佢綁架過孫圈，所以特登揾佢嚟致敬翻佢以前某個角色？係咪？兩個問題嘅，一個咧就係有冇加長版，另一個係咩話？誒點解會揾三哥做反派？係咪因為當年佢好出名綁架孫圈？今次有個角色係綁架孫圈，所以特登揾佢嚟做翻致敬翻自己係咪？見到我啱同一條友綁架㗎。又俾人綁咯。係咪特登嘅咧？嗱，綁架係有呢個諗法嘅當初，係真事嘅。咁有幾個選擇嘅，當初唔係淨係三哥一個嘅，但係後尾我哋真係覺得三哥最適合嘅。點解你唔俾佢對白佢？康太傅，你今日贏嘅機會係零啊！佢入場之前好咁你面太搞笑啦！你既然裏邊都諗咗咁多劇啦嘛。係，但係我驚佢講唔係嗰樣嘢㗎嘛，唔係咯。好咩？係咪加唔加長啊？因為好多嗰啲你話 cut 咗啊嘛，但係又好吸引，想問下會唔會有加長版去出翻？真係要睇後邊嗰個走勢係點，係咯。我哋其實準備緊嘅加長版，但係要睇後邊嘅點先。去到幾多先夠喎？去到就會知。時間到走勢啊，要去到幾多錢啊先至有加長版？咁似櫻木把聲㗎嘛？見到！舉手啊嘛，你幾冇禮貌先得。要去到咩啊？幾多先？走勢要去到幾多錢先至有加長版？幾多千萬？嚇？幾多千萬？我諗真係過億先至，係咯，要搞好多嘢嘅。喂，咁幾日嘅啫喎，剪唔剪一次啊？5日喎。係啊，你得翻一個禮拜。你得一個禮拜就要出㗎咯，好快過億。得翻個零禮拜時間。係呢啲咁睇得起嘅小弟啊！係因為以防大家唔知，票房好似啱係過咗4500啊嘛。係啊。佢係都港產片嘅歷史紀錄，最快首周。我諗真係過1億啦，唔係因為我哋要做好多嘢，因為我哋做過晒啲音效啦，有啲特技我真係要做嘅，係啦，因為嗰時我諗住嗰個場要我就唔做特技，咁又要補翻晒好多落去，個時間係咁逼嘅係，但係都要睇個情況咯，係。我呢部戲冇諗過會賣俾 Netflix 啊、Disney Plus 嘅。點解一定要喺嗰度有睇嘅？我已經同公司講緊唔好賣。喺戲院播咗半年都唔賣。唔係又靠大家支持啊，只能夠講。而家勞碌落去。好有嘢。撐硬你啊 ！Yes。係。點啊連俊？阿連啊唔係，對唔住唔係連俊，阿連肥。係呢個都可以。我成日覺得你問我本身係一個好大嘅諗嗰時，一個好大嘅好想拍一個諗法咩？我想俾成班古代人翻去我鄉下見，即係我香港啊，香港特區啊，我想俾佢睇一次咯。咁其實你問我呢個翻去現代，其實係唔止咁短添，係咁啊好長嘅添，但係嗰啲就唔好講啦。咩啊？續
集都唔會行呢個套路嘅，應該係新啲嘅，即係可能真係交代我另外一個仔點解唔喺度嗰啲嘢。你問佢點解翻，我就好想拍一場，即係佢究竟古代人見到現代係咁樣會係點樣咧？咁同埋因為我覺得真係 what if 咯。其實我覺得我嗰日諗又覺得唔係，即係好似我哋未試過有兩個 ending 嘅一部戲。咁呢個係幾大膽嘅嘗試，但係我想試一試睇得唔得？好啊！唔係，只係我講普遍觀眾睇完個第二結局都好覺得好正。但係其實我呢個拍咗第三個啊，拍咗㗎啦。係啊，但係我費出喎，再出就不係同部戲有關嘅，仲有第三個結局都好啦，係同而家部戲有關嘅，係即係合理嘅成至係。唔好包住，唔好包住。加長版有機會有。冇。第三個結局唔會出到。真係㗎？係唔得，我出翻上啲家庭片啫。落咗集添，係啊。好，就最後一條。嗰個有位朋友舉咗手。我同你講第三個版本就係講呢樣嘢。哇！犀利啊！呢個觀眾可以讀佢混淆。犀利。係擺喺我屋企個旋轉木馬個底度。係。嗰個旋轉木馬。係啊，因為太梯個疏，我係一個歪。我以為做堂。唔係，旋轉木下邊有個窿嘅，係有個歪恤啊，嗰度吉啊。嗰個屋企嚟嘅。我屋企嚟嘅。我以為做堂。哇！大家窺探到古山屋企嗰個戲度。咁其實佢哋啲人佢咪落咗秘道，我哋咪走嘅，佢哋咪追嘅。都係你屋企嚟。佢行到最後，其實我拍嗰個 shot 咧，佢就見到，因為佢等佢走晒之後咧，佢自己攞個嘢出嚟擺咗落個木馬個底度。佢驚啊！嗰幾隻如果有咩作反攞一嚿嘢，佢就死㗎啦嘛。三個，所以就擺低咗先啦。好，嚟到今次 cosplay 場嘅重點啦。係。我哋係有cosplay 嘅咁多位，你哋有福啦。咁古生會揀2位，你覺得 cos 得最好嘅？咁我同白兵，定係你揀晒4位咧？嚇！我都叫 cosplay。唔係啊，揀，定係你揀晒啊？好似你揀晒。我揀2個啦。好，佢揀2個，我揀一個，白兵揀一個。我都揀過。係啊。我真係第一個會揀係。係。其實都唔係第一個，佢真係想揀3個人嘅。你揀3個，第一個啱㗎。你即係你老婆啊！好，第2個係你。可以啊，出嚟。頒獎有頒獎環節。第3個你嘅。頒獎環節。咁有一個對翻你就揀啦。對面生揀啦。我會揀我自己。係，我都想講，我真係咁講啊！咁過分？係，我叫好俾心機去，真係難嘅又。唔係，我會揀我 fans 嘅喎。你咪揀。我會揀咩？老笠咗件嘢先。你都好似喎。我第一眼見到佢係有啲古典味啊！佢件衫又自似。頭先冇講到係嘛？佢件衫係自己似，我陪佢去買布。哇！好犀利喎！好嘢啊！你揀咗3個烏庭芳會偏心。好偏心啊！有頒獎，有冇獎品？可唔可以揀多個㗎？嚇有冇啊？有揀都多個啊！佢自己彈嚟㗎。訂咗4份啫嘛。係咪有獎㗎？影張相先好。係咪有獎㗎？有啊嘛。好啊，後補揾我。我後補獎品，揾我，係。多謝你哋，多謝。俾掌聲。我原本有個問題嘅，就如果俾你揀我老婆揀邊個嘅？但係即係烏庭芳同埋呢個琴操咯，就係個問題咩？咁2個老婆？即係你而家有戲裏邊有2個老婆啊嘛，
即係如果你真係要揀一個咧，哦，仲有 Maggie 啊？我都會真係可能揀烏廷芳多啲。我會關注。我唔係咁你，其實喺古代咧嘅生活咧又冇得上網冇得成，咁啊一日到黑喺我旁邊鬼殺咁嘈都幾好嘅。阿琴青就真係成日喺度彈琴啊、畫下字畫咁樣都有啲悶嘅。係分啲啦，分啲啦。所以佢兩個加埋就 perfect。啊，始終都係我個仔個媽咁啊。點啊？仲有時間咩？啦，係咪打招？打招，打招。好，打招。感謝今場嘅咁多位。你哋使唔使起身啊？真係搭招使唔使起身啊？坐喺度先，一張坐喺度。